你行過之後，你會發覺你可以行得更加遠。嗰個 moment 其實你就係已經改變咗你嘅命運。如果你要真係話改變命運，其實就係你每一步你都行得清清楚楚，係你自己想行，亦都你行得係好 sure 嘅。咁行其實到最尾。每一樣嘢出嚟嗰個結果咧，係一定係好靚嘅。如果有時當然你會，偷下懶啦，算啦，冇所謂嘅呢個。呢篇嘢嗰啲行數未對齊啊，冇所謂啦，人哋識睇啊嘛。或者係有啲對白，冇所謂，人哋識聽啊嘛，佢自己諗得噶啦。其實好多時，我哋嘅一個可以行到好好嘅一個方向嘅 destiny 嗰個命運嘅方向，好多時就係因為呢啲細細嘢令到。你歪咗方向，其實係咁，就好像你的腳，你走歪一點點，你的腳就會，你到最後的那個方向會很偏很偏。但喺呢個過程入邊，你有冇覺得回顧啦，少少後悔我行應該唔好行呢個方向或者行歪咗？有冇呢一啲？從來冇，從來冇。Never。呢個你睇我眼裏邊好自信。好堅定啊！你呢個眼神，我覺得。Yeah，我非常之自信。係，而且咧，我亦都有時同身邊 friend 都喺度傾，我話其實有冇對有冇錯咧，都冇。我哋只要係行，相信自己。而且好堅持自己方向，可能呢個 moment 覺得係錯，但之後就會變成其實如果冇嗰次錯，亦都冇後面嗰次啱，所以係唔緊要嘅，點行都係啱。有時我又會話，其實命運係要靠自己，你努力去做每一步，然之後面對困難，你要行過去擁抱佢，然之後去面對佢。你行過之後，你會發覺你可以行得更加遠。嗰個 moment 其實你就係已經改變咗你嘅命運。